堂兄救命啊！睇嚟竹兄梗係輸錢輸到乾乾淨淨嘅。生我這父母都知我這堂兄啊！江南四大才子之中，就以竹兄你最為灑脱忠恩。皆知所謂風吹雞蛋殼財散人安樂，乃係竹兄你嘅座右銘啊！唉，過獎，但比堂兄嘅風流不羈，小弟真係有如天淵之別啊！只不過竹兄你隔日100幾廿兩咁輸完走嚟嗌救命，長此以往唔係辦法喎。哎，有見地，小弟有見及此，所以呢次破釜沉舟，一次過輸晒我1成可以輸嘅錢，整整係30萬兩。所以麻煩堂兄畫翻30幅畫，以嚟填債救命。明白。阿水你出去先。係，少爺。撲你走街啊！當呢度善堂啊！仲要我畫30幅，冇得傾。哎呀，冇咁啊，係我衰啦！我而家鳩頭認錯，你唔念下當年僆仔送我隻本玉蒲俾你夾，你都念下呢幾年我同你賣畫賣到冚家富貴啊！放喺出面有成幾兩有喺出面畫，如果3張我攞唔到30幅畫就劈我個記錄啊！你幫唔幫先？3張？哼！嗱，我話做兄弟嘅唔睇你嗱，我即管喺靈堂同你寫副眼戀，一係死有餘辜，一係死不足惜，你是但揀佢啊！哎呀，伯父啊，你唔好咁住啦嘛！最多我發毒誓，如果我再賭錢嘅話，我就俾天下最醜樣嘅女人日夜輪奸至體無完膚，搖搖欲墜為之，咁得未啊？咁悲壯嘅毒誓你都發得出？好，我即管救埋你呢次啊！人嚟文房四寶伺候。台北嘅中國人二膽合骨丹參，廢話少講，除衫。除衫。喂，搞邊科啊？認真神乎其技，真係俾你打死都抵啊！叫咩名堂啊？巴閉啦，係叫做紅纓展翅，氣吞天下圖。呢度一幅已經抵償到你30萬兩，請你又唔好再嚟煩我。你一定，不過更佩服堂兄之處係要將我胸前雙點作花，雙掌作樹，屁股畫石，前足作雲，後足作山。哎呀，嗰隻鷹又用我身體邊部分勾出嚟啊？係用閣下嘅子孫根。哎呀，果然不出我所料，雄渾激情勾出咗佢嘅神韻啊！只不過係鷹嘴上面擔住嗰條蟲仔啫，何來雄渾激情之有？都好，識轉彎。唐伯虎於明憲宗成化6年庚寅年壬月壬日壬時出世，故名唐寅。因人屬虎，故又名唐伯虎。唐人聰明絕頂，號稱詩畫雙絕，位列江南4大才子之首，為當時男女老少所崇拜嘅偶像。而最為人津津樂道嘅，乃係相傳佢擁有8位天姿國色、溫柔賢淑嘅嬌妻，仿如神仙美眷，羨煞旁人啊！舉手，要唔好百幾人喺身度啊，攞住嚟頂住先啦！有冇搞錯啊？你咁少，磅水啦！我哋咩水泡？玩啊！洗牌啦！死慘啦！波波你贏㗎，7千啊！之所以話你咁好硬，冇硬，佢哋叫做旺啊嘛！一日打落你啊！
幾位娘子有雞翼食啦？起埋骨先翻嚟啊！咁耐，擺定未？擺定未？快啲啊！唉，得啦，吹兩條咩？我幅百花爭艷哎呀，喂，家陣淨係剪台啫喎，唔使炸型啊！你家陣未死啊嘛？梗係唔係話個第福咯？但係咪講咁多嚟，猜翻版先。財財三七仔人四塊半，有龜左手啦，真係玩牌啊！日日啲生失啊，真係。喂，咦呀，做咩啫？我本詩集啊！咦，你睇下，將死人嗰成鴨公剪咗一本都唔夠啊，幫我攞多兩本嚟用。後門四咬殺，專門六殺，收山咩啊？我幅百鳥朝皇圖，因何故冇咗隻雀頭㗎？做咩咁勞嘈啫？人哋唔見咗隻傻，咪剪咗隻雀頭嚟頂住檔先咯，大驚小怪。你哋娘親，你做咩啊？哎呀，奶奶吊頸啦！你快啲過去睇下佢啦，開埋副牌先，上天至尊通殺啊！娘親，你傻咗咩？娘親冇用啦，同你娶足8個老婆嚟服侍你，你都唔滿足，終日愁眉苦面。哎呀，我死咗佢好過啦！娘親啊，你何必咁講咧？我何曾有怨過你半句得㗎？阿伯父，你正所謂年少有為，事業有成，家財千萬，妻妾成羅，你應該係世上最開心嘅人嚟噶嘛？我冇話過我唔開心噃。咁點解你成日黑口黑面？係咪嫌啲家嫂配你尾啊？娘親你唔明，千金易得，知己難求。我同幾位娘子雖有夫妻之名，只可惜同床異夢。你哋嫌棄我哋啫，咁我哋不如死咗佢算啦。哇！8件一齊掉，何其壯觀啊！你救人啊！家嫂，家嫂，你冇事啊嘛？伯父，你咪要搞到屍橫遍野，血流成河先至安樂啊！我都冇話。喂，你唔好咁啦，你哋。伯父，你出下聲好冇？唔好嘈啦！係我錯，幾位娘子賢良淑德，持家有道，知書識禮，係我唔識欣賞，我對大家唔住，請大家原諒我。你明白就最好啦。相公，笑翻下咯，笑下啦嘛。我要笑得開心啲㗎。係咯，笑多啲。咦，你睇個衰樣，笑得好夾硬喎。乜就興奮啦？笑勁啲啊！伯父，睇下佢哋幾為你啊！以後你就唔好辜負幾位家嫂對你嘅一片苦心啦。夫人啊，寧王派人嚟要見少爺。寧王，寧王而家正圖謀造反，佢派人嚟，唔通想招攬你？點都好啦，你求其同我打發佢走算。